飲早茶賣20幾蚊一份嘅鹹薄餐咧，喺屋企整超級簡單，自己整真材實料，口感外酥里攞，每一啖都係細市經典嘅味道。今日分享家庭版嘅鹹薄餐，做法超級簡單嘅，全部材料喺齊晒呢度啦。先倒200克嘅水磨糯米粉，再加20克嘅粘米粉，再落200克嘅常溫水，再出少力水將佢撈均勻。每個牌子嘅水磨糯米粉嘅受水程度咧係唔同嘅，你適當咁加啲水或者加粉嚇，再上手將個搓均勻。跟住咧炒餡料，啲臘腸咧蒸完之後切細粒佢，用中火將啲油分炒出嚟，跟住再落泡發好嘅蝦米，再加炸蘿蔔乾，用中火將香味炒出嚟，調味放少少五香粉，韭菜咧倒埋落去，啲料咧夠鹹啊，就唔使再落鹽啦。炒熟之後將佢當起身備用。靚仔啲不黏膜咧就開始煎啦，唔使放咁多油嘅。不黏膜咧就唔黐嘅，但係鑊鏟咧就好黐嘅。頭先熱一熱個鑊鏟先，如果唔係等陣個麵團咧會黐住鑊鏟嘅。跟住咧就可以放粉團啦，用細火慢慢煎嚇，千祈唔好心急，慢慢撐。如果你太用力咧，好容易撐爛嘅。一面煎咧一面撐佢，咁樣就叫薄撐啦。但係想撐得又薄又靚咧，一定要有耐心嚇，慢慢撐，用細火慢慢煎。嗱，煎開一面咧，再翻另外一面，兩邊都煎到金金黃黃咧就 OK 啦。跟住將炒好餡料鋪上去，鋪均勻少少，唔使太多嚇。然後趁熱咧將佢捲起身，一凍咗咧會變硬嘅，一定要趁熱捲。再將佢切細塊。鹹薄餐咧就係咁簡單啦。食得好煙咁啊，真係好食過早茶嗰啲啊！大家快試下整，超正。我係小喵爸爸，記得準時食飯，點個讚。